歡迎大家係我嘅台 Diana Anzumi， 千祈冇行海㗎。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。各位朋友好，希望大家身體健康。今日呢，我會煮呢度係關糖，係嘅白蘿蔔同埋冬菇嘅，但係嗰啲好多其他材料喎。好啦，大家睇啲我煮啦，千祈冇行海㗎。呢度關糖呢，可以送飯或者煮麵嗰啲食麵嗰啲嘅。好啦，呢度有係下買嘅，係啦。跟住呢度有乾魚柱，跟住呢度有冬菇，洗乾淨之後浸咗佢浸到腍咁樣。跟住呢度呢有一盒嘅豆腐嘅，係啦。跟住呢係再跟住落呢個一個白蘿蔔，跟住呢我會加個2片嘅薑嘅，係啦，因為天氣涼咗嘛。跟住你可以落葱粒。好啦，大家係咪好多材料㗎？
下呢度呢，慣同白蘿蔔同埋冬菇就唔到噶啦。煲完之後呢，可以熄火噶啦。如果大家中意落啲鹽呢，可以落少少嘅，因為嗰啲呢個甘味道呢都好夠味嘅。下呢度呢，慣糖、白蘿蔔同埋冬菇形成咗啦，大家。跟住呢可以滲下少少嘅蔥粒啦，會好味啲噶啦。我希望大家中意我嘅好簡單方法煮嘢食啦。多謝大家，多謝支持我。Wassalamualaikum warahmatullahi wabarakatuh。再會。